出發啦！酒店樓下已經係一個海嚟㗎啦。咁啊，你都出發，今日目的地咧就係惠山，大約就75公里嚟呢度啊。咁啊，睇下點樣搞法啊！希望5點前到啦。如果早咧就去維修單車。而家衝出重圍啦！喺嗰啲市區啊，chạy咗好耐啦嚇，嚟到啲地方啊。但係呢個海灘好似唔夠有廁所咁喎，點搞咧嚇？真係老人家尿頻真係好難搞，望落都唔見有廁所嘅跡象啊嘛！揾個廁所真係艱難啊！成個沙灘最盡頭先係廁所嚇，咁呢條橋駁住兩度啦，咁個沙灘喺度嚇。哇！呢粒便利店冇廁所供應嘅，唔同日本嘅。日本啲七仔啊、羅森都係有廁所，冇真係好難搞啊！頭先去到 Starbucks 嗰度，唔應該有 Starbucks 廁所，但係用商場共用，又要攞密碼。先呢度單車徑啦，去到嗰度咧就有搭 lift 上一層，就過呢條馬路啦。呢個河啦，河橋嘅兩邊都可以通車。對面正前方呢係 Central 市中心啦。就琴日就係韓正幕嗰度啦 ，OK， 而家就去海雲台進發啦。琴日搭巴士1個鐘，而家踩2鐘頭啦啊！呢度就係嗰個 Yacht Club， 咁有幾種唔同 cruise 嘅，最靚嗰張叫坐雙體帆船，奶茶咖啡飲筆。如果買咗個寶山 pass 咧，就包埋啦。咁而家有班人喺度等緊咧，後生仔女呢度啊，寶山 pass。咁啊，時間關係啦，琴日冇去啦嚇。OK， 哦，好，再進發啦。哇，呢度就 iPark 呢度嚇，哇，犀利啦。OK， 又一次嚟到海雲台啦。琴日搭巴士1個鐘頭，踩單車用咗2個鐘頭啊。呢個海灘海浴場啊，佢叫海浴場嘅。咁啊，最高大廈咧就琴日嗰個 X The Sky 100啦。咁啊，後邊個小山坡，咁咧就以前嚟咧就去嗰迎月台度咧就睇櫻花嘅。咁啊，小山坡咧就咁應該咧圍住小山坡有條步道啦，睇嗰個乜鬼輕軌車咁嘅，係景點嚟嘅。咁啊，側間有條步道咧，咁啊應該可以踩單車過，就唔使爬上山頂啦。即係呢個摺疊車就上坡能力好弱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一陣間去嗰個七仔或者 CU 度咧便利店食啲嘢搬梯啦。之後最中意食個麵包仔啊！打咗2個鐘頭嚟呢度嚇，海雲台啦。咁啊，琴日嗰個X 街100啦。咁而家就休息下啦。呢度就 CES 20喺度啦。OK， 咁你又買好方便，用個 T-Money 卡咁啊，嘟卡好似八達通咁樣，咁啊唔使找嚟找去啦，好多零頭鬼麻煩。單車泊門口，好大風啊，雪雪咁。咁啊，呢度嘅海雲台咧就海邊小火車啊，佢由上邊咁樣走過嚟嚇，zoom埋少少啦，海邊小火車。咁啊，好多遊客嘅頭先嗰度啊，著名景點喺度啦。OK， 好，咁啊，而家2個啦，索咁啊，算啦，一架兜坐2個人好似啊，係咁樣咯。嗱，呢個賣緊嚟呢度啊，5點咧就伸個頭出去睇嘅，咁啊，而家行過去睇下啦。唔知點買飛咧？買飛就唔買飛就唔去啦，兜個圈都冇乜嘢啊，唔使錢就兜過睇下啦。啲錢就行下啦，咁啊單車就要泊門口唔俾行，推佢行一行呢度啊，唔坐喺度啊，要錢就唔去啦。唉，呢啲咁嘅嘢，人造景點，經過就打下卡啦嚇。步道咧就沿住小火車隔離就行嘅，理論上唔俾單車踩嘅，不過我踩又冇人理我咯。OK。咁啊，沿途啲風景咁啦嚇，咁啊，仲有啲膠囊嗰啲吊車嘅，就一小段，火車就長啲啦。由呢個海雲台連接到正前方嗰個海灘，應該係5公里以外嘅啦，都幾長嘅路線有。沿途幾個站啊，頭先好多遊客啦，
有得靚你同我揮手啦，幾好靚嘅。呢度行晒嗰個步道咧，沿住嗰個海邊火車嗰度步道咧，嚟到一個松翁嘅海灘啦。咁呢度有啲人喺度滑浪嘅。OK， 咁啊，循例都 show 埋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最重要海灘就要去廁所先啊。啲長者啊，尿頻啊，好難搞嘅啫。嚟到一個不知名嘅海灣啦嚇，咁有個燈塔幾靚。咁啊，呢個居然有酒店咯，一個漁港啦。咁呢間酒店啦，咁啊好多靚房㗎，就 OK。咁啊，都係咁噶啦，個個海灣都有啲咁嘅酒店啊、便利店啊、海鮮餐廳啊。我俾啲環境幾好呢度啊！呢啲海景餐廳都好靚，上邊唔知係咪有乜住嘅咧？咁而家上早未開門啊，全部海景餐廳。下一個站應該時間就啱12點鐘到啦。呢一間咖啡係幾靚，不過好靜咯，冇人嘅，啲人晒邊啊！頭先見到啲鮑魚湯啦，就話15000蚊啦，唔貴喎。下一站有試下鮑魚湯先嚇，海邊先有鮑魚食㗎，普通冇㗎啦。咁啊，而家嚟到另一個海灘啦，咁啊差唔多12點鐘，咁啊呢度食 lunch，呢間靚餐廳，個環境就幾好嘅。但係呢啲東海岸水質咧就唔係珊瑚嗰啲啦，烏卒卒㗎。咁呢有間叫做 Moon Bay 啊，呢個叫 Moon Bay Stay and Pool Villa， 即係有得住啊。咁辛苦嚟呢度整間嘢，梗係要整㗎。所有海灘都係一定有啲motel酒店㗎啦，好簡單嘅嘢啊，全部海景啊。咁啊好啦，咁啊揾間好嘅地方食就食 lunch 啦。睇下有冇海鮮啦嚇，魚又好，鮑魚好啦，唔好理價錢啦。咁辛苦嚟到再睇價錢冇乜意思啊。呢度有間便利店咧 GS25啊。主菜嚟咗啦嚇，其實我唔知幾多錢啊，唔知點叫。門口有相，我影鬼咗佢啦。咁呢個無敵海景咧喺度啦，單車牌門口安調安全。咁呢個價錢牌最貴都2萬蚊嘅嚇，2萬蚊得120蚊啦，還黐佢啦，係有得食就得㗎。環境好靚喺度，好典雅，廁所好乾淨嗰啲嚇，環境非常之好喺度。哦，我一個人包咗成個餐廳。頭先咯，得唔知做乜鬼嘢啊！離開咗公路入到呢個漁港睇下啦。咁啊，頭先喺呢個涼亭休息啦嚇。韓國係好多呢啲亭嘅，有凳坐咧，有陰。咁啊，啲人韓國人咧就譬如打魚啊、留食翻嚟小食啊，慶祝同人分享都係喺呢啲咁涼亭嘅食，呢啲佢文化嚟嘅，周圍都有嘅。呢啲傳統一啲嗰啲啦嚇。嚟到離開終點仲有25公里地方咧，開始有啲單車徑嘅指示牌啦，俾單車行嘅，呢啲綠道啦嚇，咁應該好易踩啲嘅啦。頭先一路都係冇人好似我咁踩嘅，今次經過嚟見到2班人啫，每班3個，係基本踩單車，好似我咁負重係0咯。個高位咧，我左邊就係CU 便利店啦，咁高位係幾靚啊，唔好望落去。咁喺呢度飲嘢定喺下邊飲咧嚇？其實呢度邊個靚啲喎？OK， 下邊唔覺便利店嘅，咁啲咖啡可以用。便利店咧一般嘅好七仔咁啦。咁門口有個 ATM 櫃員機嘅，佢寫明高掛 access， 即係你冇現金咧就 cash 攞現錢啦。咁都好方便啦。Coffee shop 咁樣個 coffee 食嘢，上到海灘就有2個燈塔。飲杯咖啡就直踩翻去啦，唔休息得好晏啊！天黑啊，之前翻到去啊。啲收啊真係好鬼靚啊！環境幾好，哇幾靚！飲杯嘢啦呢度，哇無敵海景真係靚到絕呢度啊！咁如果肯便利店些七仔1000蚊一杯咖啡，咁呢度咁嘅環境，無敵海景落地玻璃。成為4500蚊啊，4倍價錢咧，大約有個燈塔。咁呢個唞休息下咧，就一衝翻去30公里去今晚住嘅地方啦。咁而家下晝大約3點鐘啦。咁喺呢家環境好優美嘅咖啡 coffee shop， 無敵海景落地玻璃，飲杯咖啡
仲有30公里到目的地，而家3點鐘啊，希望5點半翻到去啦。咁啊，第一次正式喺間似樣啲嘅 coffee shop 飲嘢啦。咁啊，今日都係有啲趕啊。咁啊，係咯。如果喺七仔嗰啲便利店1000蚊一杯，咁呢度就成為4500啦 coffee 啊，冇品牌啊，不過食個環境嘅啫。因為貪個玻璃落地玻璃靚先入嚟食嘅啫 ，cheap 嗰啲又唔嚟啦。多一次呢個環境啦，落地玻璃啦，紅地海景啦，好幽靜啊！我一個人包場，4000，雖然係4500蚊，真係我係超值。琴日喺嗰個100層 Sky Train 個 Starbucks 都4500蚊啦，可能靚環境4500蚊嘅標準嚟嘅。唔知有冇廁所嘅話，呢度環境入邊啦，呢個食飯嘅地方嗰度就 T 啦。咁啊頭先俾咧就 T money 唔得啦，要嗰個咩先得？哦，廁所呢度，俾去廁所先啊。海灘寧靜啦，可惜自己時間黃昏啊，3點鐘仲有2個半鐘頭天黑落太陽啊。希望5點半之前到啦，咁啊而家要走啦。呢個係海灘寧靜。呢個海灘就冇咩 motel 啊。之前嗰2個又有好多啦，但係呢個有單車徑咯。離開個惠蘭市就25公里啦，所以有單車徑嚟到呢度咯。頭先喺嗰邊Hilton 呢一間無敵落地玻璃嘅景，呢就飲一杯咖啡，30蚊講一杯咖啡，一個人包場，幾個人服侍你，9個鞠躬手都要，真係犀利 VIP 嘅，淨係鞠躬費都唔止30蚊港紙啦。呢度咧就係工業區啊，頭先咧就行咗一段路出去工業區，有成10幾公里啊，一邊食塵啊，有啲係完全行唔到路啊，大貨車好難搞啊。出翻到呢度咧就比較安全啲嘅單車徑啊，話唔知得嗰個單車徑呢度冇做，根本就做唔到咯，啊好難搞啊呢度啊。OK， 呢個房間咧就個設計啊，好似某國家啊 ，OK， 又係咁細1開2嘅鬼咁細嘅窗簾嚇，咁啊又係啲簡易啦，咁有毛巾啦。咁啊，張床一眼望晒雙人床係咁大㗎啦 ，OK？ 哇！呢個房間一應共齊啦，齊晒所有嘢啦 OK？ 好，雪櫃、紙杯嘢嚇，呢間嘢真係唔講，你真係以為喺日本呢間係東橫煙啊，東橫煙啊！不過喺烏蘭惠州嘅東橫煙，韓國嘅東橫煙，咁啊同日本嘅一模一樣，基本上裝置同埋酒店行出嚟轉個彎就係步行街啦嚇，不過人流咧就稀疏啊嚇，喺釜山都冇乜料到啦嚇，何況呢個聽未聽過城市維爾山，咁啊而家揾食嘅主要啫，食飯已經今日騎咗10個鐘頭單車。好辛苦，晚黑7點半啦，食完就翻去，仲要洗衫。OK， 行咗一輪都冇咩啱嘅啊，食個漢堡包餐就算數，一餐半餐啊。步行街冇啲正宗嘅韓國食，呢個薯條啦，有漢堡包啦嚇，煙肉牛肉漢堡包啦。咁啊呢個 Lottery 個品牌可樂，個包裝買零食啦嚇。咁有啲 set 咁啊。都係睇相嘅啫 ，OK， Lottery 咁啦嚇，同漢堡包嗰啲麥當勞差唔多裝飾啊。